Hello， 好，歡迎嚟到 Cindy 探訪記，我係主持人 Cindy。咁今期帶大家嚟到咧係東區嘅經濟總部呢一邊嘅。咁喺 Cindy 覺得比較有代表性嘅就係我身後邊嘅呢一個保利天郡啦。可能已經喺呢邊置業嘅香港朋友都已經唔少啦，因為呢個小區嘅話，依家置業嘅香港客戶群嘅話有過百戶噶啦。點解我會覺得佢係比較有代表性嘅一個項目呢？係因為佢嘅一個地理位置咧係十分之優越噶，佢係位於市區東區呢一邊嘅。咁同時咧，佢都係一個學區房嚟嘅，就喺我哋呢一個項目嘅前邊呢度嘅話，紅科未來嘅國際學院。咁呢邊嘅對面嘅話咧，俾棵樹遮咗，嗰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松原中學，係省一級中學嚟嘅。同時咧，保利天郡都係一個地鐵上蓋項目嘅。咁喺我哋呢個紅綠燈過去嘅話，呢條路咧之前係封咗嘅，咁依家已經係通路㗎啦。咁地鐵站咧就喺我哋前邊嗰一度有一個高樓大廈，全部都係玻璃嚟嘅。咁嗰邊大家見到咪白灰咧相間嘅嗰邊嘅話咧，就係地鐵站嗰度啦。咁步行咧係可以行到過去嘅。OK， 咁過嚟呢邊我哋睇到咧喺項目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寶龍城項目啦。咁寶龍城項目咧其實 Cindy 咧就唔太建議，因為佢曾經咧係爆過雷嘅，同埋依家嘅價格咧係雖然比較低啦，11000幾就可以上車嘅一個單價。咁保利天郡呢一邊嘅話，單價咧要去到咧14500起㗎。咁點解貴咗成3000蚊？Cindy會建議翻大家會揀翻呢個項目，第一個係安全穩陣啦，咁第二個嘅話，其實喺保利天郡呢一邊，無論係佢嘅園林啦、環境，定係話咧佢嘅一個會所配套咧，係比我哋嘅寶龍城嗰一邊咧係要高出唔少嘅，所以真真實實可以話咧係一分價錢一分貨。同時嘅話，我哋保利天郡係我哋嘅央企企業開發嘅，所以嘅話佢唔單止係配套嘅完善啦，同埋佢交標嗰個質地咧都係非常之有保障嘅。而我哋收樓嗰下咧，寶龍城嗰邊嘅交樓標準嘅話就參差不齊啦。咁可能後續嘅話，你要再使多一筆錢再放喺裝修嗰度。所以嘅話，如果話對裝修標準有要求嘅，有陣時要使一筆裝修費加埋嚟嘅話，我不如買保利天郡會更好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睇睇我哋保利天郡嘅品質如何先。Cindy 探訪記，一個專業有溫度嘅置業頻道，快啲訂閱啦 ！OK， 咁我哋依家咧行到嚟咧就係我哋保利天郡嘅一個會所啦。咁呢度咧係會所出邊嘅一個大門嘅一個愛立面。咁成個愛立面咧，佢係有俾水景包圍住嘅。我哋落到嚟咧保利天郡嘅地下會所啦。咁其實呢一邊嘅話係一個下沉式會所嚟嘅，所以採光啊嗰啲都係空氣非常之流通嘅。另外嘅話，佢嘅配套咧係十分之齊全㗎。除咗有我哋港人最中意嘅一個恆溫泳池同埋嗰個健身室之餘咧，佢仲設有多功能嘅一個學習區域、音樂廳啦，同埋我哋嘅宴會廳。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咧，欣賞一下我哋保利天郡嘅會所。咁睇完我哋會所咧，依家上到嚟我哋嘅園林花園入邊，咁我哋可以感受一下住喺呢個項目入邊嘅話咧，我哋喺落到樓咧係一個咩感受？咁成個園林咧，佢係圍合式咁樣嘅，咁大家都會見到佢上邊嘅話咧係非常之多戶咧係已經入住咗㗎。咁呢個項目咧係呢2年陸陸續續收樓嘅，咁2年之間咧有咁多嘅一個入住率咧，呢個小區嘅入住率算係非常之高㗎啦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嘅話咧，我哋下邊見到咧會有比較多嘅凳咧會擺喺呢一邊，所以嘅話咧一般好似依家咁樣微風徐徐嘅話咧，會有部分嘅業主啊會落嚟嘅。咁所以嘅話咧，成個項目佢嘅一個落到樓嘅一個
個舒適度咧係非常之高嘅。OK， 咁我哋向前行嘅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咧踢波嘅一個場地啦。咁小足球場對面嘅話咧，係我哋嘅兒童嘅一個咧遊樂場。OK， 依家我哋嚟到咗我哋嘅入戶大堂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咧，佢入戶大堂除咗話佢嘅樓層咧係比較高之，起碼有5米高嘅一個樓層高啦，同埋另外嘅話咧，佢仲做咗有我哋嘅一個背景牆嘅。咁所以成個俾人嘅感覺咧係非常之大氣嘅。OK， 依家我哋上去我哋嘅樣板間睇睇先。OK， 咁依家咧我哋上到樣板樓嚟，首先睇嘅咧係我哋89方嘅3房2廳2衛嘅呢個戶型嘅。咁一入門咧都係有一個咧裝格大門嘅，咁呢個咧係屬於防火門嚟㗎，而且咧佢嘅拍卡指紋鎖啊全部都已經有㗎啦。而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戶櫃啦，入戶櫃呢度嘅話都係膠標嚟嘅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入翻嚟嘅話，我哋呢個咧就係書廳嘅佈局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擺餐台嘅位置，咁擺個6人位啊，或者依家樣板間係擺4人位嘅。咁6人位嚟到呢邊咧，呢邊仲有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嘅。咁呢個收納櫃嘅話，頓時可要可不要，即係呢個係自己去 set 㗎嚇。但係佢做完之後咧，都唔會覺得成個廊咧，你會覺得逼仄啊或者乜嘢。OK， 咁入翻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先。咁廚房嘅話呢度咧，雖然係89方，但係佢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俾到我哋，非常之好用。而且咧佢嘅3件套咧都係膠標嚟嘅，都係全部都有L 型嘅。我哋依家所見到嘅呢啲定制櫃全部都係膠標。最Cindy 覺得要同大家講比較好嘅地方係呢個抽拉嘅一個洗菜池啊，因為佢呢個咧係單盤嘅星盤嚟嘅，非常大，而且佢做咗一個咧係人性化嘅設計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少咧依家會做到好似我哋人體工學咁樣，因為唔使彎腰啊呢度，我哋直接就咁洗就 OK 噶，所以咧對女性嚟講嘅話，對腰嘅保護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OK， 嚟到我哋嘅客廳位置嘅話，大家會見到做咗我哋嘅一個背景牆，呢個咧係唔係膠標嚟嘅？呢個後期咧自己可以根據自己中意嘅風格去設計。咁呢邊嘅話擺咗一個sofa啦，擺咗個茶幾啦，呢邊仲有咁闊。下邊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櫃嚟嘅，咁所以大家睇下呢一個觀感，其實佢係非常之闊綽㗎。嚟到我哋嘅陽台啦，咁陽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好似樣板間咁樣，我哋可以頓時咧做一個呢個家政嘅一個櫃啦，咁下邊咧就係放我哋嘅一個洗衣機位嘅，上面可以做一啲收納。成個空間嘅話，利用得非常之 OK 嘅，而且佢呢度膠標佢嘅唔係求其咧油一油嗰啲漆就 OK 啦。呢度咧係用咗我哋嗰個真石漆嚟㗎，咁所以嚟講嘅話，佢嘅防水又好啦，佢嘅美觀度都好啦，會比其他嘅項目咧會優勝少少。睇翻我哋陽台出邊啦，咁啱先 Cindy 同大家講嘅一啲配套嘅話，喺呢度咧真係一覽無遺啊！下邊我哋成個大嘅足球場呢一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紅科未來國際學院啦。咁後邊嗰度紅色嗰一 part 嘅話，嗰幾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省1級嘅松苑中學啦。咁所以話學區房眼見咧就係落樓差唔多行幾步腳就到㗎啦。另外嚟到呢一邊上邊2個比較高嘅嗰2棟嘢，後邊嗰一棟比較高嘅話就係我哋 Coco City 啦。前面嗰一棟正方形嗰一棟嘅話就係我哋嘅富逸城啦。咁大家眼見啦，都係前邊就係㗎啦。車程嘅話，打的都係10分鐘嘅啫。標價嘅話9蚊到10蚊之間啦。嚟到我哋嘅右邊就係我哋嘅地鐵口啦。白灰相間嘅嗰一棟樓下邊嘅話，就係個地鐵口直線距離嘅話就係600米，咁步行咧係即可以到達嘅。OK，入翻我哋正區嚟睇睇，正區嘅話佢做得非常之靚仔，係因為佢飛機戶型啊，即係佢嘅廊咧嘥嘅地方唔多啊。大家可以先嚟睇睇我哋呢個主人房，因為咧89方，我覺得主人房咧係做得非常之靚仔。89方好少話可以做到咁樣一牆到頂一排櫃，佢有步入式衣櫃。俾到我哋嘅89方嘅積好少可以做到咁樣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嘅一個設計嚟嘅，而且帶咗個獨立套廁㗎，乾濕分區都係做好晒嘅，所見即所得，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。衣櫃唔係衣櫃，係後邊自己 set 嘅。OK， 入翻嚟嘅話，呢度咧係擺咗個尾半床，咁其實咧擺尾8床係可以做到呢度嘅，因為佢呢度擺咗個梳妝台，當時咧如果話大家想咁樣 design 嘅話，其實都 OK 嘅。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飄窗位。OK。咁嚟翻我哋嘅
另外一個洗手間啦，呢個咧係乾濕分區3段式嘅，即係互不干擾啦。咁所見都係即所得噶啦。嚟翻我哋呢個咧係長輩房，長輩房空間咧，大家見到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呢度做到尾半嘅床2人位，呢邊咧可以做一個一牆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呢度咧可以做個化妝台。嚟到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咁兒童房嘅話，大家會見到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舒適嘅，咁佢係連埋咗我哋飄台做咗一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。咁呢度嘅話都係1.3米左右嘅一個空間。咁如果想闊啲嘅話，可以做到嚟呢度就係米半啦。咁我哋褪過嚟少少呢一邊嘅話，我哋嗰個學習台嘅話，仲剩翻有1.2米差唔多嘅，所以嘅話成個空間係完全足夠嘅嚇。OK， 呢個咧就係我哋89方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。咁依家嘅價格嘅話係14,500蚊嘅一個單價。咁 total 落翻嚟嘅話，總價咧就140萬起㗎啦。但係佢已經係大有裝修啦。成個園林啊，同埋個配套，大家見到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戶型？Cindy係覺得呢個咧，對於港人嘅選擇，對區位非常之敏感，同埋咧對二手流通性後續，咁呢個區位咧係非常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。OK， 跟住落嚟嘅話，我哋睇嘅呢間係107方嘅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咁首先入嚟嘅話咧，都係我哋嘅一個防火大門啦。咁呢邊咧同嗰邊唔一樣嘅咧，係多咗一個咧窗咁樣設一個收納嘅次淨衣區都 OK 嘅。咁嚟到呢度嘅話，佢係做咗一個咧開放式嘅一個廚房 design。咁其實嘅話咧，大家頓時見仁見智咧。如果唔想話做開放式嘅話，就唔剝咯。咁呢度咧係剝咗之後咧，見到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因為成個空間咁樣就唔會有浪費，所以嘅話咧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大廳，有大平層嘅 feel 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本身係一個獨立嘅房間，但係嘅話依家樣板樓咧係剝咗嘅，做咗一個茶室間嘅。咁頓時如果話大家唔想剝個廚房，呢度都可以單獨作為一個飯廳咯。咁所以嘅話都形成到一個南北對流嘅。OK。咁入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另外3間房啦。咁首先嚟睇下我哋呢一個長輩房先。咁長輩房嘅話，都係利用咗我哋嘅榻榻米啦，利用咗飄窗做咗個榻榻米嘅。咁呢度咧有成米半闊噶啦，做咗我哋呢一個展示櫃。咁其實如果話空間想利用盡啲嘅話，就 L 型位呢度做衣櫃啦，呢度都係做一個收納台咁樣，或者係學習台啊咁樣嘅。出嚟嘅話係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。咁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啦。兒童房咧，佢係做咗我哋嘅雙層嘅，下邊咧係作為一個學習區域，咁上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咧瞓覺嘅區域啦，休息區域嚟嘅。咁飄窗嘅話呢邊咧都可以利用埋，即係坐喺度睇書啊咁樣，成個 design 對於小朋友嚟講係非常之吸引嘅。OK， 嚟到我哋嘅一個主人房位置，咁主人房嘅話咧係大咗我哋獨立套廁嘅，都係2個洗手間。不過呢個獨立套廁嘅話咧就比我哋89嗰個積數咧要大咗1/3㗎啦。OK， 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一牆到頂嘅一個衣櫃啦。咁呢邊咧利用咗飄窗做咗我哋嘅一個化妝台，咁 design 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邊咧擺咗個8床，做到3邊落床位。咁呢個3邊落床位真係好闊㗎，大家見到成個闊度呢一邊嘅話咧係有成8半咁闊啊呢邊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飄窗呢一邊嘅話咧，都係放咗個飄窗墊。呢邊嘅話可以坐翻低欣賞下我哋一個城市 feel， 因為呢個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嘅話都係十分之 OK， 同我哋嗰個客廳望翻出去嘅景觀咧係一樣嘅。OK， 咁呢個咧係我哋107方嘅一個大積4房單位啦。咁唔知大家咧係中意3房定係4？咁107方呢個4房大積單位嘅話，依家個 total 咧就係158萬起嘅，咁單價圍翻落嚟都係14,500幾啦。89方嘅3房2廳2衛同埋107方嘅4房2廳2衛嘅戶型嘅話，我哋已經欣賞完啦。咁唔知大家心水係邊一個戶型呢？咁我哋呢期咧就到呢度啦。Cindy 探房記帶你睇盡灣區北美路，想睇更多灣區樓盤，歡迎你聯繫我，只要你講得出，我就能探得到。